2013年嘅第九條呢條咧就係中六嘅題目嚟嘅。因為咧佢當中咧計啲嘢，可能有啲要中六先識嘅。嗱，首先咧就計個平均數，有個 bar chart 嗱，呢個係 bar chart 啦。Number of family members 即係家庭成員啦。咁如果有一個咧，就有四個人，屋企人咧，屋企咧得一個人嘅啫。咁呢個高咧就四啦，即係呢個四，呢個十六，呢個二十，十六八四四。OK。咁而家問你個平均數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一乘四，二乘十六，三乘二十。加上去啦，一乘四，二乘十六，三乘二十，四乘十六，五乘八，六乘四，七乘四。咁呢度咧就係總人數嚟噶啦 ，total 嚟噶。咁啊，除翻咩啊？嗱，諗一諗，除翻一加二加三加四加五加六加七，定係？四加十六，幾加二十加十六加八加四加四先嚇，諗清楚啲啊。OK， 好開估啦。四加十六加二十加十六加八加四加四個總數啊嘛。咁咧就計到個答案啦。嗱，你冇話有寫下呢度。252。3.5 啦，咁啊 ，total 係252嘅，下面就72嘅。Okay, 四分位數間距，咁而家有72個人，嗱，72個人你分成四份，72除4咧就18，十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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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你呢個 IQR 咧 ，intercostal range 咧就係個 Q3 減 Q1， 咁啊呢個情況咧 Q3 咧就係第最尾嗰個18。到後數啦，同埋呢度喺呢個位，第十八同第十九兩個數相加除二，咁啦四十八同十九咧，其實都係呢個二嚟嘅，所以個 Q1 係二嘅，因為四加十六係二十啊嘛。咁你咧第十八個數據同第十九個數據咧都係二嚟嘅，二加二除二咧，其實都係二嚟嘅，呢個就 Q1 嚟。咁 Q3 咧就調翻轉數十八，四加四加八，咁啊十六啦。所以咧四嚟嘅個 Q3。所以答案是二啦。OK， 標準差，標準差冇計，要讀記啊。OK， 入翻 SD mode， 咁跟住一
逗号，四个 DT， 揿错几添，一分号四 DT， 分号咪逗号，二分号十六 DT， 三。分好二十四，分好十六，五分好八，四啊六分好四，最后七分好四。咁咧 ，shift 二，咁个二咧。咁個等於咧就應該一點五厘，即係個標準差係一點五厘。OK， 咁啊 check 下個平均數啦，係三點五啦，係啦，啱啦。咁而家話 B part 有個人咧離開咗呢間公司。而離開呢個人咧，其實咧個 family number of family members 咧係七，即係話其實由四咧就變咗係減一，就變咗係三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問你咩咧？問你個 change in standard deviation， 即係嗰個標準差嘅改變。偏差改變 ，OK， 咁即係話而家呢個咧七七嘅時候咧，呢個應該係三嚟嘅，嚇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最好咧就由頭到尾撳多次啊，即係話四，好似頭先咁啦，四十六，四，一嘅時候咧係四 DT。係啦，我要取消咗佢先。OK， 一分好四，二分好十六，三分好二十，四分好十六。五分好八，六分好四 ，last 一個七分好就咪四咯，係三。哎呀，唔應該咁個等於，咁個 DT 係啦。咁 shift 二再撳二等於，咁你出到咧一點四五幾啦。嗱呢度呢個數。就係咧，一點五減一點四五一四五六一一六，即係零點零四八五四三八八四啦。咁咧，減少啦 ，decrease。咁你攞四個有效數字咧，就零點啊三個有效數字咧，零點四八五啦，即係咁啦。嗱，因為要撳機啊，覺得比較耐啲啊，五分題目。